黃姑娘，黃姑娘，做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陳伯啊，佢又唔記得閂水喉，搞到成屋水浸啊！上次唔係教咗你下載我哋中心嘅標貼提示，然後貼喺佢屋企提佢閂水喉咯。我有啊，教咗佢啦。你知唔知我今日上去啊？佢貼滿晒啲櫃，跟住掛滿晒啲臘腸，遮住晒，根本都冇用。唔使擔心，我哋智友善家居探知館有個法寶，一定可以幫到佢㗎。係咩啊？噔噔噔噔，就係呢個無線水浸警報器啦。每當呢個探頭遇到水，佢就會有閃燈同埋響鬧提醒有水浸。就算啊，佢唔記得閂水喉啊，都唔會浸到一股袋水，啱晒佢啦。好喎，咁不如叫阿陳伯嚟我哋中心參觀，認識多啲智友善家居產品咯。當然好啦，不過首先記得打嚟預約噃。好啦，咁我哋邀請阿陳伯嚟參觀我哋智友善家居探知館28392882，記得打嚟預約啦。